海濱擁抱維港點亮堅城嘅啟動禮，希望藉住呢次活動可以同大家去講一講我哋民建聯中西區支部響爭取海濱長廊嘅一啲構思，同埋收集大家嘅意見。有好多嘅文化留喺度，嘅牛棚啊、雞鴨欄啊，特別即係又有啲殮房啊，呢啲咁樣咧，都係一啲厭惡性嘅一個社區嘅設施咧，喺我哋而家有經歷幾成。其實，如果大家行過西寧街，就會發覺我哋西寧街睇日落係好靚嘅，係一個好靚嘅地方，望住大小青洲，望住昂船洲大橋同埋青馬大橋。而家咧，其實喺我哋西環卑路乍灣公園對出嘅海濱嘅地方，大家可能留意到咧，而家嗰個地方咧係地鐵咧係作為一個嘅射泥口，我哋希望咧喺嗰個射泥口而家嘅工程嘅用地上面咧，興建一個嘅寵物公園，同埋咧係一個靚嘅一個完整嘅一個嘅海濱嘅長廊。1、2、3，全民海濱擁抱維港，點亮堅城。